大家好，我係貝兒啊。咁我翻到香港之後咧，其實咧都不停咁去睇翻我哋喺船上面嘅相啦，威尼斯好多靚相啦，同埋克羅地亞。今年嘅農曆新年咧，真係令我覺得好難忘。咁所以好多謝大家，同埋製造咗好多好 sweet 同埋好 happy 嘅 memories 俾我。Thank you so much。咁另外都特別多謝咧，就係我哋專上假期嘅朋友啦。希望好快會再見面啦。拜拜，Happy New Year！